我上嚟鬧佢就係鬧呢樣嘢嘅啫。我哋唔好鬧，我哋只係講，係咪先啊？係啊，你聽我講嘛，咁我係我個立場，我都好難做噶嘛。你話我點做啊？你哋嗰個人嗱最衰就係嗰個死姑仔啊！真係我話俾你聽唔好講個死字啦，如果唔係我 cut 你落去噶啦。你唔好成日鬧人哋嘅姑仔，唔好成日講到人哋嘅唔啱，人哋嘅不是。首先，你作為一個母親，你冇好好去保護自己嘅女兒，發生咗事後。你唔單止唔怪你老公，你仲可以當冇事發生嚇，教育個女去當抹咗呢一件事。我覺得啊，我呢種方法就係保護我個女㗎。你覺得係咁樣？想俾人哋知道咧，佢而家冇咗個清白，唔想知道咧俾人哋搞到咁發生啲咁嘅事，唔想佢。但係你知唔知道你人啊？你知唔知道你如果以後俾人哋指點點啊？嗱，我唔知你上邊嘅係點。喺我哋呢一邊呢，幾多歲未成年以下係受到保障嘅 ，even 喺法庭都好，喺 court 都好。OK， 唔會見到真人，只會聽到聲音。報道從來不可以打名字。唔可以實質歲數。佢有報咗毛子叔叔㗎。倒數第3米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倒數第3米嗰個。毛子叔叔啊，後尾就將我老公就拉咗啦。咪講我小遠。第4米嗰個。等佢講完先啦。阿叔嚟㗎原來。我真係唔想啊！佢俾人哋知道啊！佢真係冇咗個清白啊！你唔好講唔想啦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就係一套房，我先想上嚟。唔係啊，一直等你等佢講完先啦。咁佢咪講？係啊，你等我講完先啦。佢未講完。咁之後點啊？係邊個傳染㗎？係點傳染㗎？當時嗰個姑姐就問嗰個女啊嘛，佢就係話發生咗啲咁嘅事。我做私事啊！佢就報咗個毛子叔叔，咁就將我老公就捉咗去啦。之後咧？之後我而家咧，我就想個小圓姐姐咧幫下我打個電話咧俾我姑仔。咁呢個病啊，佢有得醫噶嘛？我依家咧，我想見下我個女啊，佢屋企嗰邊啊，唔俾我見啊。你見你個女做乜嘢？咁我想同佢講下嘛。講乜嘢？就想佢同佢同我以前嗰個婆家嗰邊啊，即係希望咧，即係同佢講啊，要佢放過你老公係咪？叫佢寫下諒解書啊！你去食屎啦！你去唔能夠咁樣嚇，真係㗎！明明你話俾你知啊，你由一開始你第一段婚姻啊，確實就係飲醉酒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咁你以為我而家我唔難受嘅咩？你而家去趴街冚家買花啦！你呢種嘢你都可以原諒，你仲可以原諒話自己難受，你難受係因為你冇咗你嘅富貴，你難受係冇咗你安定嘅生活，並唔係為呢一個女孩子。咁而家你要結合我哋屋企個實際情況噶嘛，係咪啊？結咩合啫？嗰個女仔你阿小姐，我想問下你知唔知咩叫做梅咩啊？你知唔知係咩嚟㗎？我而家唔想將嗰件事搞大啊！你唔係我問你，你知唔知道係乜嘢嚟嘅？知啊！嚇，佢嘅後遺症係咩啊？咁呢啲嘢有得醫㗎嘛？而家有得醫啊！你知唔知有幾多人係醫唔好㗎？係冇得醫嘅，只能夠控制。你知唔知有幾多人係拖累一生㗎？佢肯定有得醫㗎，問題唔大㗎。問題唔大，呢個係憑你嘅口講㗎咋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做醫生嘅冇人夠膽話100%可以醫到某些病㗎。醫生係咁樣講啊，咁醫生講肯定係啦。咁你咪又係咯，你咪又係揾藉口去犧牲個女咯。唔係啊，你明我依家想問你老公判咗幾耐？講得咁簡單㗎嘛？咁呢你老公最後判咗幾耐啊？嚇？判咗幾耐啊？仲未判，仲喺度看守所度啊！13歲咋？你真係冇陰功啊！我自己聽到都喊，真係冇陰功啊你！我真係想為我個女好噶，你真係以為我咁難受咩？我好難受噶。你有幾難受啊？你難受得過你個女？咁我都難受噶嘛，咁個女發生啲咁嘅嘢，我真係都好難受，但係
唔知道啊？你用乜嘢去保護佢啊？你而家就係保護你自己啊！咁冇辦法去改變噶嘛，咁我可以點啊？我做人阿媽，我淨係想背一世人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而家要做啲乜嘢？你除咗去帶你個女睇醫生之外，你用你一生去贖罪，因為你個女一定會好恨你。佢仲有60、70歲嘅命去行噶，唔係你啊！事啊已經發生咗，冇辦法改變，咁我點算啊？而家個女佢哋又唔俾我見啊！點會俾你見啊？俾我都唔俾你見啦！我個心痛到啊！你知唔知13歲一個細路仔，你搞到佢咁樣啊！真係好陰公啊！真係好陰公。咁嗰件事都唔發生，都發生咗咯，咁而家點算啊？俾我落去先，我頂唔順。俾我落去先。我真係覺得好難受㗎。你明你冇喺度喊啊！我聽到好假啊！話俾你知，真係好假啊！唔係佢真係喺度喊，佢真係喺度喊啊！佢真真係喺度喊。不過為佢老公而喊啫嘛，唔係為。唔係佢真係喊你做緊。咩要咁講啊？我真係，你知唔知我真係好難受㗎？我聽到真係好假，佢喊得真係好假，唔係講笑。唔係佢真係喊咗出嚟假到不得好了。佢真係喊咗出嚟呢個女嘅。做咩你哋要咁樣講我啫？麗哥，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！我講下啫，你點解呢明啊？點解我覺得你個喊得好假咧？因為你所有嘅出發點啊，唔係為咗你個女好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哋都會理解我嘅嘛？啊，你可唔可以啊？佢真係喊，佢真係喊，佢真係喊，假真喊同埋假喊係乜嘢嘅？咁樣咁唔難受先得小姐，你放我落去先，你放我落去先。唉，因為佢唔係假喊嘅，但係我唔知佢因乜嘢而喊。因為佢因為咩而喊咧？小英，我覺得佢點解覺得佢假咧？佢係因為佢依家冇咗個金鎖匙啊！佢老公入咗去，佢冇收入啊！就係為咗佢老公而喊咯，唔係為咗個老你知唔公而喊。知我好難受咁？我老公同個女發生啲咁嘅事，對於我嚟講啊，好晴天霹靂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小英，麻煩你放我落去。好啊，你放我落去啊，小英，唔該你。唉，好難受個。女俾人哋搞成咁啊！咁我邊度唔難受㗎？因為嗰種病咧，件事咁樣唔發生都發生落我啦，咁我點算先？但係咧係一世人都冇得好嘅，只能夠控制。因為嗰啲病毒咧同埋細佢菌咧，真係哭，真係哭，真係哭，真係難受。你明啊？咗去細胞你依家喊乜嘢啫？我想問你有咩好喊啊？嚟呢件事由始到終都係你搞出嚟嘅，知唔知啊？係我哋點係你一點讚啊手造成㗎。嚟，我哋安靜下下。你好啊 W，你好啊倒數第一咪。阿小英，你好阿小英啊，我而家放我落去先。唉，我放你落去先啊。你講啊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好，你好，你講。聽唔聽到？聽到。呢個咁嘅媽媽，首先你呢個女，呢個問題，呢個病已經係一世嘅陰影。你可唔可以靜下？我知道你好難受嘅上邊呢個姐姐。我都覺得佢係假扮嘅，假傷心。佢係為咗佢冇咗條金鎖匙而傷心。但係你要將你個立場企喺你個女。咁如果即係話我哋每一個人人心肉做，譬如好似你調翻轉你立場，你俾人強姦，你唔願意我唔嘅情能夠講況之下，呢兩個字嘅姐姐會封號嘅。強即係話你如果真係有得唔願意嘅情況之下，你會係咩感受？而且你個女先至13歲啊，你仲要維護你呢個男人，我覺得你好過分，真係好過分，你一啲責任都冇。我要講嘅就係咁多。發生都發生咗，踢我落嚟啦嗰個病佢真係有得醫。但係我同你講，你發生咗呢啲嘢，就係因為有你呢種媽媽，先至有導致有咁樣嘅男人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如果係你個個人都可以企我哋嘅立場嚟睇，維護保護你個女，可能呢個世界冇咁多悲劇發生。OK，拜拜，踢我落嚟啦。
可能佢哋太激動啦，啱先。俾人哋舉報我，我冇出過聲啊，邊個舉報你？唔知。如果我等下咧會換去下邊嘅嚇。阿匿名仲喺啊嘛？我唔知道佢喺咪啊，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啊？我咪就係我好中意睇你嘅。哦，多謝晒。上面第一咪係男嘅定係女嘅？嗱，等下連上嚟嘅唔好哭噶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會瘋噶，唔係講笑噶嚇，好唔好？其實我都忍唔住嘅，我自己都好難受。我念到啦。喂，小婉啊，係，我唔喊，我好冷靜。其實我係想問下佢個女啊，係邊個傳染俾佢啊？你哋講嘢要小心啲，如果唔係好容易瘋嚇。我知，注意，我會注意。我係想知道個女係俾邊個傳染佢。我估計就係佢嗰個邊個。老公。但係佢點解佢阿媽冇事咧？我唔知喎，我連佢上嚟先至知喎。如果係咁樣嘅，其實我真係想弄清一件事，即係唔係啊？即係佢阿媽係錯，但係要弄清係佢除咗佢老公以外，佢個女仲有冇其他人啊？喂，點解佢阿媽？你唔好哭泣喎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會瘋喎，我真係會瘋喎。好。你明我想問下你啊，你有冇咁舒服啊？阿明冇嘈先，我同佢講兩句道理先嚇。首先，阿匿明啊，你三米呢個做人媽呢個係你唔值，你唔配做一個媽媽。你依家喊真係比啱先阿周小姐講啱，你唔係為你個女喊，你係為你老公而喊。嗱，我又解釋你知，你聽人講，你冇駁嘴先，我話你知。你聽人講，直播間好多人知道我。如果比平時，如果我唔係保護阿小賢個直播間，我省到你一面屁都得啊！我忍住唔上嚟嘅。但你話佢有你家屬，有你嗰個前家婆幫你寫諒解書，呢一點我解釋你聽。就算你家婆寫諒解書，姑仔啊，唔係瓜家屬冇用嘅。係佢姑仔好，即係問佢家婆嗰啲前家婆咯。佢哋肯寫諒解書嘅情況下，檢察院一樣唔會睇你呢份諒解書係直判你嘅，因為你係未成年，未成年幼女，明唔明白？你講幼乜嘢女乜嘢？如果唔係瘋嘅，佢啱先警告咗我一次。係啊，因為你呢個係未成年嘅幼乜嘢女，我忍住睇直播間個個嗌我爆粗㗎。但如果我爆粗，小賢佢又爆粗鬧我嘅，肯定㗎。係啊，我哋要有做一個有乜嘢咯。你呢個請求係冇用嘅，係冇用啊，亦都好自私。你唔係保護你嘅女，你係偏心，你係自私，你唔配做一個人母。你喊得好假，假到冇人信你，你明唔明白？佢係哭嘅，佢真係哭咗出嚟㗎，我唔知道佢點解要。你可以做到。當時啊，係我個女啊，佢貪心㗎，佢自願唔俾我老公搞㗎。一個13歲嘅小朋友，佢識得乜啦？如果你老公佢就係想同啲同事、同啲同學攀比啊嘛。你唔好駁嘴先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駁嘴先嚇，我把火已經上到喉嚨啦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老公喺看乜乜所嗰啲供詞係話你有份參與嘅，連嚟都得唔甩，明唔明白？所以你喺上嚟喺貓哭老鼠係冇用嘅，但係我希望你以後生生性性，你呢個老公喺入邊踩車10年起步係走唔甩嘅。哦，咁唔知幾多步啊？嗰個一針見血喺唔喺度啊？嗰一針見血。我唔使講嘅，呢個係絕對性嘅。有一件事同我一模一樣，我親身經歷嘅。哦，你講下。我女個同學一模一樣。你講你個女嘅同學，你小心啲講嘢啊！你個女同學係點樣啊？就係6年級嗰時候，而家我女讀高1，6年級嗰時候一模一樣，就係嗰個
即係嗰計乜嘢啲叔叔啊付，乜嘢？係嗰啲叔叔上門揾到我女，我先知道有件咁你叔嘅事。即係叔叔上門揾到係佢係啲無子叔叔。係，因為揾到上門嗰個女仔喺個微即係嗰度同我女傾偈，傾到關於呢樣嘢啊，啊，然後咧但係我女咧就冇同我講，因為可能佢都驚。但係嗰個叔叔上門揾我。你係中山人嚟嘅，我聽你把聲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係，我攬兜嘅，你攬兜㗎？係。然後咧就醫生幫佢報警，即係報嗰個母子叔叔嘅，啊，點解會醫生幫報嘅？因為佢得13歲，係幼女，醫生肯定會同佢有乜嘢女就得啦，講。係啊，跟住醫生就即刻幫佢報咩警啊？哦，即係其實而家啲白大褂係好乜嘢嘅係咪啊？係係啊，好負好伸張正義。責任㗎，係真係㗎，因為佢未成年啊嘛，所以嗰個姐姐你就算寫幾多封諒解書都冇用，你嗰個男人肯定冇10碌8碌都出唔到嚟，我話俾你聽。最少都10碌，佢未成年。仲有，其實我真係聽到我真係想流馬尿。你喂，唔好小燕姐姐你好，係我唔好再講下咯，因為我可唔可以講兩句啊？啊，你講。因為我有個朋友咧係我發小嚟嘅，女嘅啊，今年36歲，佢一個女又係讀初一嗰陣時係俾佢即係佢媽媽離咗婚帶佢啊嘛，後面咧佢媽媽嘅男朋友就係咁子，即係搞咗2次呢個小朋友。後面咧呢個媽媽做得非常之好，佢第一時間知道就係帶嗰個小朋友去望咩字無子叔叔。咁佢都做得出嚟嗰個男朋友。對，然後佢媽媽第一時間知道，然後我哋一齊去，佢媽媽第一時間就打電話俾我哋，因為我哋有一個閨蜜群啊嘛，4大女神係4個小朋友即係4個女嘅一齊嘅。後面我哋係一齊幫佢媽媽第一時間半夜啦，當時係10點幾鐘，同我哋一齊去嗰個當時嗰個情景好慘嘅。點解咁慘嘅？因為即係嗰個小朋友就係佢幾乎接佢上自修翻嚟噶嘛，即係個媽咪嘅男朋友啊，佢媽媽上夜班嘅，佢係嗰啲工廠裏面上嗰啲製衣廠啊。啊！然後佢媽媽第一時間就係幫佢即係去報咗嗰個咩嘅無子叔叔。啊，101號，然後咧都唔似嗰個女人咁無情。如果一個係真正母親嘅話，佢係第一時間去做嘅。而家佢仲要人哋寫諒解書，都不配為咩？佢直係冇腦啊！咁2次先知咩？點解2次先知嘅？倒數第一個。因為佢第一次嗰個女仔冇講到，佢之前佢驚，佢唔敢講。第二次咧，佢就係實在係佢下面好多血啊，好痛。佢後乜嘢？然後佢媽媽翻嚟見到，以為佢係嚟咗呢啲咩嚟嘅。然後佢話唔係，佢話叔叔整佢嘅。讀初一第二個學期。哎呀！後面呢個男嘅好似差唔多10大幾年，應該都有4年啦，入去4年啦。所有人都打佢啊！你知唔知？人哋外家啲人呢個女嘅，佢媽媽即刻叫外家幾十個人去圍住佢屋企，佢嘅屋啊都俾佢哋打到。然後有啲人村裏面啲人唔知咩事出嚟攔啊嘛，我哋連佢哋村嘅人都打，拗啤佢嘅腳。你好啊，叫做咩啊？第一次嚟睇小圓姐姐，你嚟自香港，你好。哦，好壓抑啊！真係聽到咁樣。係啊，你知我女同學，即係到而家佢心理即係心理陰影仲好大啊！直頭抑鬱要睇醫生，然後佢媽帶住佢去咗另外一個城市生活，冇辦法。即係佢都係本地人嚟嘅，佢都係本地人，南頭嘅。
不過即係呢件事係冇好少人知咯，因為都費事即係喺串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我見今晚我晚晚聽你直播，我見今晚有單咁嘅嘢，唉，我都忍唔住真係。係好心痛㗎，你話佢揾你個女，你個女都驚啊！當時係咪？驚啊！因為佢揾我女喺即係大家幾個同學仔喺個群嗰度傾偈，跟住傾到即係可能嚟 M 啊咩嗰啲，跟住佢話佢自己冇好耐冇，跟住去到睇醫生都已經三個月啦。因為佢瘦啊嘛，佢亦都冇呢方面嘅知識。即係佢唔懂呢啲嘢，因為佢初中係咪？係。唉，咁先至有，咁好黑仔㗎。如果咁樣嘅，佢讀嗰時候先係落，因為佢早熟啊，可能早熟啊，嗰時候先6年級暑假嗰時候，真係好陰功啊！呢個阿姨其實呢個阿姨其實點解你可以為咗自己嘅生活，可以做到咁多嘢嘅？我話俾你聽，真係成世㗎，呢個陰影係成世走唔到出嚟㗎。你唔好再咁樣流血啦！你唯有就變啱先個姐姐講，你帶你個女去睇好個病，俾多啲關愛佢。無論佢係主動好唔主，無論佢係主動好唔主動都好。有陰影，但係佢而家唔發生，佢都發生咗啦。咁我都心痛㗎。咁你真係以為我真係唔難受嘅咩？都唔係話個女去主動。我想問你，咁如果你寫到2屆書，嗰個人又幫錯你啦，自主動嘅，咁你係咪繼續俾個男人咁樣去整你個女啊？我想問問。冇啊！佢應承我，佢唔係有心㗎，佢真係。你作為一個媽，點可以講出啲咁嘅説話？依家都係偏幫你點可以講出啲咁嘅説話嘅？我個死人老公啊！點可以話自己嘅女願意嘅？佢係你唔好爆粗啊！非常之危險啊！呢個時候。佢唔係話，我而家唔係偏幫。我如果唔係話你頭先你已經警告咗我，已經爆得好犀利啦！我頂唔順呢個女人啊！佢貪慕虛榮啊！佢先發生啲咁嘅事。嗱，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唔使講啦，姐姐。如果你咁樣講嘅，你就算佢貪慕虛榮，佢都唔會做呢啲咁樣嘅嘢嘅。一個細路女係貪慕虛榮都好，唔會做啲咁嘅嘢嘅，姐姐。佢唔似得你啊！你可以企街都得。死火又違規啦！你平時冇灌輸呢啲咁嘅，唔能夠講呢兩個字啊！老豆嚇，貪慕虛榮。你點可以咁啊？我老公係飲醉酒嘅，因為佢平時佢唔跟我㗎。咁你點解可以講自己嘅女情願？等等先，倒數第2咪啊，倒數第3咪係邊個？我啲係家禽啲行為。第一咪啊！啊，你好啊，第1咪你好啊，哥哥。唔係，我想講下啫。佢首先係佢嘅老公有好大嘅問題啊！正所謂即係講係啲咩禽咩獸啊，不咩兒嗰啲啊。嗯。唔係啊，佢嗰時去問我老公咧，可唔可以買俾佢？你唔係一邊有。各位靜一靜，唔好意思。唔好意思，各位靜一靜。我咁樣啦，跟住佢就買俾我。姐姐，佢確實係自願。姐姐你都靜一靜。嗱，姐姐你都靜一靜，因為我依家喺我老公間廠度，我幫佢做緊嘢。佢依家行開咗，我先出嚟同你講。嗱，好似你個女呢壇嘢咧，我係身在其中，因為我個同學嗰一次13歲，我哋一班人跟佢嗰個所謂嘅男朋友出去玩，13歲嗰年啊。所謂嘅男朋友出去玩，即係你經歷過咁樣嘅事情，係你有個朋友13歲，係我被6個口供，我被6個口供，13歲嗰年被6個口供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玩到大概12點半咧，我哋就走啦，咁咧就剩低佢同埋佢個男朋友，仲有幾個男仔，咁咧就留低喺度，咁我哋12點半走咗啦嚇，咁然之後佢咧就同嗰個男仔咧就自己去咗308。係佢自願嘅，嗱講明係佢自願嘅。咁跟住咧，第2日咧翻到屋企，佢阿媽就發覺佢條褲咧已經全部紅晒，就問佢咩事，佢自己都唔知。佢一入門一轉身，佢媽就睇到一笪好大笪嘅紅色，佢自己都冇知覺。佢話我冇知覺，我唔知。咁啊，然之後佢阿媽咧就即刻報咗叔叔。報咗叔叔之後咧，第3日我哋咧就唔係喺學校度錄口供嘅。
我同你講，我哋唔係喺學校錄口供嘅，我哋係直接去到個女仔屋企錄口供嘅，即係為咗保護個女仔，唔好俾學校啲人知，亦都唔好俾出邊啲人知，係直接去到個女仔屋企錄口供嘅。咁錄完口供之後，第日我哋咧就4個女仔去探佢，問佢你點解會咁樣？佢話當時係因為佢承諾買個包包俾佢，同你個女一模一樣，衰貪心。係啊，係你口中講嘅貪心。嗱，我只講係你口中講嘅貪心啫嚇。但然之後佢唔懂佢都係衰喎貪，係佢就係想要個包包，然之後佢虛榮心強咯。你唔好你作為人哋阿媽，你唔幫個女就係你嘅錯。你知唔知我個同學佢個阿媽？你收聲先。我女自願嘅。你收聲先。哦，你講。我阿媽即係我同學個阿媽，佢知道個女咁樣，當日即刻報叔叔，當日即刻報啊！然之後就拉咗之後咧，佢對方都有打電話過嚟寫諒解書，但係人哋唔肯。你聽我講，人哋父母係唔願意寫諒解書，跟住人哋問律師。你哋有冇諗過咧？你聽我講，呢都有問題㗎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怪你個女，只要怪咧就只係怪你當時冇保護好你個女，你冇引導冇教好你個女，唔關你個女事。你當時離婚走嘅時候，點解唔帶埋佢啊？點解唔好好地教佢啊？最尾抌佢喺佢老公嗰邊呢？過嚟同人生仔啊？咁梗係佢跟住佢咁。你做人老母嘅咩？你講翻正題先嗱，我同你講。冇能力。嗱，我話俾你知。我冇辦法，我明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唔好搭嘴。我話俾你知，最後係唔寫諒解書，因為個律師話佢係未成年，未夠14歲。佢未夠14歲，佢未成年。你寫諒解書呢，只係話酌情咁樣減少少嘅啫，但係最終佢都係判咗11年，最終判咗11年，係我哋知嘅。然之後咧，然之後你聽我講埋，然之後咧個女仔咧就成家人遷咗去深圳，唔喺東莞啦，成家人遷咗去深圳。然之後咧就將佢個女咧送咗一間咩咧？送咗一間係嗰啲封閉式嘅學校去教。即係完全係好似人哋嗰啲好頑劣教唔到仔女嗰啲啊，嗰啲管教學校。書嘅話，咁我老公嗱，仲有一樣嘢嗱，我話俾你知上到嚟，我除咗我自己13歲嗰年親身經歷呢樣嘢之外，仲有一樣嘢我係查咗嘅。如果你個女係有咗呢一隻病，佢第日生嘅細路仔係好容易會遺傳到呢一個病。我查咗我先上嚟㗎。醫生有講㗎，可以醫㗎。我查咗噶，佢機率唔係冇係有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自己好好地做人阿媽啦。你個女係會醫到好，係會醫到好，但係有機率佢係會遺傳到俾個 BB 嘅。咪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佢滴到低之後咧，永遠都係陽性嘅。呢個咧，你問啊。我話俾你聽。嗱，你知道我邊個啊？你個曾健月係變咗聲啊？唔係小月。唔係，因為我唔可以大聲講説話，唔係變咗聲。嗱，我同你講。我同你講，其實呢個咧大嬸咧一上嚟講個説話嘅時候，已經全部都係大話嚟㗎啦。因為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俾你聽，因為佢個女有梅乜嘢毒，冇可能佢個老公同佢會冇嘅，除非佢有抗體。唔係啊，因為佢成日我身體我有腺肌嘅，所以我幾個月咧都冇同佢咩啦。咁啊，呢個阿仙境好懂啊！呢個咩腺肌症嗰個？阿姐姐，你有冇再大話啲啊？我腺肌16年㗎啦喎，你個係咩腺肌嚟啊？講嚟聽下。咁我而家我就係嗰度唔舒服，所以嗱，大嬸，我同你講啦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大嬸，你個腺肌都係假㗎，我同你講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首先聽我講，你唔好嘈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落翻去兩個月做嘢。你嗰個，哎呀，老公，你話佢要你，你個，即係佢要你啦，咁。佢要你，你覺得佢個目的又係乜嘢咧？咁係貪你可以溪嘅啫，仲有其他優點咩？佢唔係你哋講到咁噶，佢嗰時真係飲醉酒啊！佢真係佢冇心噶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其實你由一開始上嚟，你每一句説話都係大話嚟嘅。你每一句都係大話嚟嘅，你冇可能。我話俾你聽，首先你冇可能。如果你係咩㗎？你冇可能冇梅毒。你絕對冇可能冇。我係冇啊！我去驗咗係冇啊！我希望你係一個共犯。我唔知佢幾時搞到㗎。唔係阿叻明。我唔知佢幾時搞到㗎。
如果你再唔認錯，我希望你係一個共犯，你一齊入去啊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大嬸，其實你依家你係唔係要明路啊？嗱，我同你講，其實如果你連上嚟，你叫諒解書咧，其實我真係覺得你本身都唔係人嚟噶啦。咁你根本你依家你要諒解，根本你完全都未知嘅諒解，人哋諒解嘅話，你嗰個點喺邊度？唔係啊，佢諒解其實你依家判少幾多年啊？你話俾我知，呢個一針見血。要10年8年㗎，因為佢未成年啊。咁即係點樣都要橫掂都要10年8年，其實佢唔識。咁而家點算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佢真係諒解咗都要10年8年嘅係咪啊？冇用嘅諒解書，因為你檢察院係直接起訴。我問你，因為我啱啱卡咗一下，我同你講，我頭家點算啊？佢去報嘅，然之後咧佢再去諒解。你話有邊個佢報咗警仲去寫諒解書？呢個係咩邏輯嚟嘅？我問你。佢自私啊！呢個女人，所以我希望佢係一個共犯，捉埋佢入去。嗱，我同你講，點解佢依家喺度死掹咧？因為佢冇勞動能力啊，而家咁樣佢好食懶做。因為佢個佢點解喺度死掹咧？唔㗎，咁佢哋自願嘅，咁就應該就冇咁嚴重咯。為止，佢都係賴個女。所以佢咁話自願嘅就會冇咁嚴重係咪？一針見血。所以佢頭先喺度我話俾你聽啦，冇錯，14周歲以下嘅咧，無論個小朋友同意與非同意，都係強乜嘢㗎？咁我老公嗰時真係飲醉㗎，真係飲醉㗎，真係有心㗎。我問你，聲哥唔好講啊！佢係有錯，但係佢係飲醉，係我個女咧，因為咗個電子手錶咧，佢要去引誘佢㗎。你頭先一你頭先喺度喊咧，就係其實你係喺度怨你個女嘅，其實係你係怨你個女係造成咗你依家咁嘅狀況啊！你絕對係啊，姐姐。你唔係因為怨你哋講咁樣㗎。你頭先喺度喊，唔係因為你即係話發生啲咁嘅事，然之後導致你個女兒喊㗎。同個女發生啲咁嘅事，你有冇諗過我個感受啊？我都好難受。你嘅感受，你就係驚住以後嘅生活啊，姐姐。發生啲咁嘅事啊？點解？你其實真係唔係一個人嚟㗎。先處理嗰件事咧。我係要我個姑仔啊，係啊，咁樣搞，佢可以同我哋好好商量咁樣點呢件事點樣搞。你個姑仔做得好，你個姑仔喺度保護緊呢個你。你個姑仔喺度保護緊呢個細路女。好好啊，真係冇陰功，搞到我哋而家幾頭家都俾佢搞散，佢真係冇陰功㗎。你準備4分啦，你家禽啊，係啦。係咯，焗自倒氣啊！哎呀，好辛苦啊，Sam 哥真係好辛苦。今日你仲喺推卸責任，話個女嘅不是，你為人做阿媽咩？你有資格做阿媽咩？就係攞飲酒嚟講借口。13歲嘅小朋友識得乜嘢啊？個包？你哋啱先冇聽過個夢遊仙境講咩？咁係有啲咁嘅人噶嘛，咁嘅女啊，係啊，佢啲同夢遊一樣，係咪個包？你聽我講呢個，你聽我講，姐姐，就算係咁樣都好，好似你咁樣做人就阿媽嘅。你聽我講，就算係咁樣嘅問題都好，你聽我講，姐姐，就算佢係咁樣，都係證明咗佢有爺生，佢冇乸教。冇錯啦。因為你自己本來都三觀不正，你冇好地教導佢。佢既然長到咁大啦，你應該要負自己嘅責任。佢需要啲乜嘢？佢需要人哋喺度陪伴，已經需要正確嘅引導，但係你冇。而家只可以證明。而家出現咗呢件事，你冇第一時間去揾毛子叔叔。你聽我講，你冇第一時間去揾毛子叔叔，而係點樣啊？你去助紂為虐，要影響住啊！助紂為虐都好啦，以後蒙混過關。結果咧，天網恢恢，係咪先啊？你種嘅因，結果咧就報咗喺你個女身上。其實你應該得咗呢個梅乜嘢嘅，唔係佢得嘅，應該你受罪嘅係你，唔係佢嘅。點解佢要受咗一啲咁樣嘅罪咧，姐姐？有同我講嗰個女唔舒服咧，我都會帶佢去睇噶嘛。應該係你爛晒嘅，姐姐。係啊，因為你應該係你個名叫蘭西嘅，唔係你個女啊。而家變成咗你個女，就算佢學唔好都係你問題啊。你就係蘭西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屌個字啊，先個臭蘭西啊！嗱，有冇素質㗎啦？華心哥好有素質嘅。唔知你哋點樣諗嘅？我而家就係怨我個姑仔，如果唔係佢搞事，根
本件事就唔冇會咁用噶啦，姐姐冇用噶啦，冇用噶啦。其實講嚟講去咧，你冇你用你嘅餘生去贖罪咧。你怨天怨地，你都唔識話怨你個老公嘅。